Hello，又係我阿 Roy 啊，係咪都等咗呢個單位好耐呢？呢個單位咧就係我哋珀麗灣啊3房套加工人套房，有露台嘅，望到呢個無盡嘅海景嘅珀麗灣樓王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點解我都要介紹一下咧？就係因為咧原來咧有珀麗灣好多業主咧，其實咧都想揾一啲大單位係向呢邊西北啊或者西南方向嘅單位嘅喎。咁但係市場上咧又真係冇呢啲單位供應，咁就算有咧，可能都要過千萬。咁呢個單位咧就正咧性價比好高，講緊係900中多少少咧就可以攞到呢個單位㗎啦。咁仲要最緊要我哋美聯物業獨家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先睇咗啲物業資料先。單位咧一入到嚟咧就係一個好寬闊嘅客飯廳啦。咁基本上咧飯廳咧你擺到一張，我諗8至10人嘅餐桌咧，都應該真係完全冇問題。咁出翻去咧，我哋個主要個賣點咧，就當然係呢個咁靚嘅海景啦。望翻出去咧，一望無際嘅機場海景，去到深井，景觀上就真係冇得彈，真係好靚呢個景觀。好啦，再入翻去個單位入邊，咁單位就基本上都係原裝，因為業主咧其實都係度假用嘅啫，完全冇住過嘅。房間啦，3間房間嘅方向咧都係同一個方向嚟嘅。咁呢度就一個好好嘅示範啦。咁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咧，做一個上下格床咧，咁空間都仲有好足夠。呢度咧仲可以擺到個大衣櫃。好啦，到主人房嘅套廁，咁都係啦，名廁設計啦，浴缸嚟嘅，咁都係原裝啦，因為正如我所講啦，業主都真係冇住過。好啦，到我哋呢個主人房啦，呢一間主人房都可以講一講嘅，因為咧佢係珀麗灣咧數1數2大嘅主人房。咁佢張床咧，你見咧擺咗張4、6尺床咧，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。好，再望多一次。好啦，跟住個景觀啦，都係飽覽晒我哋呢個去到汲水門橋嘅機場海景。哇，犀利！好，再望一望呢度，咁有一個大嘅入場衣櫃位啦，未用到盡嘅，仲有好多空間可以用，不過都已經好足夠啦。咁地板咧保養得都好好嘅喎，佢原裝地板咁以我所知係未再做打蠟嘅。咁珀麗灣嘅木地板咧都出咗名，好靚。咁佢可以咧再做拋光，再做打蠟，完全冇問題。好啦，到廚房啦。廚房啦，咁係一個 L 型嘅台面啦。咁空間一定好足夠用。好，咁呢邊咧都仲有一個台面就可以擺煮好咗嘅餸啦。咁配備咗微波爐啦。明火設計，中意落廚嘅你真係冇得頂。好啦，再入去咧就係我哋嘅工人套房啦。咁呢啲單位多數都有姐姐㗎啦，住得呢啲單位。咁呢個套房工人套房嚟講咧，都算係好闊落嘅，擺咗張單人床喺度啦。呢邊咧仲可以擺個大衣櫃。呢個單位你哋睇完又覺得點呢？我自己就覺得咧，珀麗灣揾到呢啲4房單位咧，1000萬內嘅話咧，性價比真係好高呢一間。咁同埋最近都多咗外區客入嚟尋寶啦，我哋叫。咁其實應該都係見到出面啲樓價都升得好快。咁但係我哋珀麗灣咧，其實都以我所知咧，呢一間咧如果俾到票，仲有少少走蛋傾嘅。咁如果你都有興趣，又想過嚟了解下珀麗灣嘅3房，甚至乎3房套加工人套房嘅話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都有幾個獨家嘅筍盤介紹嘅。我哋下次再見。
拜拜。